Hello, welcome back. I'm Nikita. Yo, Haken, I'm back, and welcome back to our channel. 咁 Happy New Year 啦！新年快樂！咁希望大家咧喺2021年咧都可以順順利利啦，最緊要身體健康同埋 stay safe 嘅，記住要戴口罩啊！注意個人衛生。冇錯啊！今集咧我哋就會講翻呢個真假嘅分別啦。咁我哋會講 Hermes 嘅 Pico 田呢個手袋嘅。咁因為我有個朋友啦，其實佢最近咧就買咗一個新嘅 Pico 田，咁就揾代購買嘅。咁最近出嚟食飯啦，佢就帶咗佢新嘅 Pico 田嘅手袋出嚟啦。咁我當時見到呢個顏色覺得好特別，好靚嘅。咁我當時哇正嘢喎，攞嚟睇下咁樣。咁睇下之後，其實我睇嘅途中我都覺得有少少怪嘅。因為 Evita 都有個 Pico 田，咁所以我都摸過啊，攞過。總之揸落去手感係唔同啦，有少少奇怪。咁我就建議我個 friend 就不如一齊去專門店揾我個 sales 去 check 翻，睇下有冇啲咩奇怪啦。咁到最尾發現咗，其實個袋咧就唔係真嘅，係運咗貨嘅，即係講緊嗰個代購啊。咁本身可能買翻嚟個盒啊單嗰啲係真嘅，但係佢將個手袋換咗。OK， 咁我嗰時買咗幾錢啊？佢買咗23000幾4000幾。咦，咁同喺專門店買差唔多。差唔多，同埋因為嗰個顏色就特別咯。咁我哋轉頭就會 show 俾你哋睇下個顏色係點樣。到最尾想揾翻嗰個代購啦，可能想做一啲法律上嘅嘢都揾唔到，做唔到，因為係消失咗嗰個代購。電話啊，嗰啲全部都冇晒 website 嗰啲都冇晒。IG、Facebook、website、電話。咁都好慘喎，2萬幾蚊。冇辦法啦，所以佢依家就即係我都問佢借咗個袋嚟用啦。咁我哋都想幫大家，如果因為呢個其實 Pico 田呢個手袋係入門手袋嚟嘅，同埋街上面都有好多人用，咁所以其實如果日後買嘅話，真係要小心咯。我哋橫掂有呢一個 resource， 咁我哋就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啦。拍緊咯喎，拍緊咯喎，我咁我滯。唔好意思，我哋肚餓。咁又嚟到呢個冇獎問答遊戲啦。咁你下面咧呢3個袋咧，咁分別有 Pico 田18啦，同埋 Pico 田22嘅。咁其中一個咧就係假嘅。買嚟睇，買嚟揀，喂！唔好意思，我已經製造下氣氛。OK， 死啦！我講到邊 Hello，Anybody home？ 咁呢一款袋咧就係愛馬仕一個幾出名嘅入門手袋嚟嘅。咁其實佢嗰個靈感都係來自一個餵馬袋啊，馬糧袋啊。哦，係啊，係啊。價錢咧？價錢方面幾多？價錢方面咧，18嘅話大約22000左右啦。中間呢個22嘅咧就大約24000。都唔係好貴。唔算貴㗎，愛馬仕嘅袋嚟講。咁 that's why 大家都會想由呢一個袋去入手咯。原來係咁。冇錯。咁當時點解你會想買 Pico 田呢個袋嘅？你叫我買嘅。啊？好似係。咁其實係有一日行專門店行街啦，咁竟然見到佢係放咗出嚟喎。咁跟住之後本身其實都冇諗住買嘅，但係隔離呢個人咯，係咁喺度同我講。可遇不可求，機不可失。咁因為真心嘅喺真係專門店，好少見到佢哋會咁樣放出嚟，直接可以買嘅。咁跟住行咗2個圈就，唉，不如試下啦，拎上手睇下個效果先啦。咁你知女人㗎啦，尤其是袋呢啲嘢，拎咗上手就唔放㗎啦。GG 啊，唔好又俾人拎上手。咁所以咧嗰時就買咗我第一個嘅愛馬仕手袋。咦，咁 Pico 田呢一個手袋嘅話咧，好處喺邊啊？個好處咧就係佢除咗可以就咁樣手玩啦，咁如果你想斜孭或者側孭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買條 Maxi Twilly 啦，又或者買佢哋嗰個孭帶，咁其實可以扣翻喺度咧，就可以做到一個側孭或者斜孭嘅效果都得，所以都有即係多啲唔同嘅孭法咁樣咯。另外就係即係你冇睇佢細細個咁樣啦，即係無論係18啦或者22呢一個 size 咧，其實佢哋都放到好多嘢，因為佢係就咁一個水桶咁樣嘅形狀啦，其實你可以塞到好多嘢入去咯。咁另外第3個亦都係最重要嘅咧，就係我中意，我覺得靚，我覺得靚。OK。咁如果壞處嗰方面咧？壞處咧就係因為佢呢個袋入面係完全冇任何間隔嘅，咁所以可能如果你有時放得多嘢嘅時候咧，攞嘢會比較難啲咯，即係可能你要摷咯。咁另外就係因為佢係入門手袋，咁所以出街嘅時候咧，好大機會會同人哋撞袋。
但係 OK 嘅，因為我買嘅嗰隻色咧係都幾特別，即係就算係撞袋款啦，但係唔會撞顏色咯。係啊，都好過，因為我其實喺街度平時都見到好多黑金灰呢啲顏色。係啊，講真係成日見咯，所以其實如果一啲特別嘅顏色係會 sharp 啲咯，同埋因為唔會咁容易撞到。係啦，因為我平時着嗰啲衫都係可能黑啊、白啊、灰啊咁樣嘅，咁所以有個 sharp 少少嘅顏色其實都幾突出嘅。咁如果你係 Picotin 呢個袋啦，佢面前都有18同埋22啊。如果俾你揀嘅話，一個 size 你要揀咩 size 嘅？我會揀22嘅。咁如果係細少少嘅袋咧，咁我都有其他款啦。大嘅咧，我都有其他款啦。咁但係反而22呢一個 size 咧，佢唔算太大，亦都唔算太細。咁如果我要裝得多嘢嘅話，咁我就會用第二啲袋咯。因為我自己 prefer 都係手拎嘅，會好重。你越放得越多嘢，就會越重。咁你都係要根據個人嘅需要去放翻唔同嘅嘢咁樣。咁又係，唔好放太多嘢都好嘅。到最尾可能係男仔攞翻咯。都唔係一個壞處咯。都襯你啦。咁啱啱都介紹咗少少 Picotin 嘅資訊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嚟開估咯喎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買嘅第一個愛馬仕手袋，咁所以呢，佢係真嘅。咁剩翻呢兩個18呢，就一個真一個假啦。一個黑色，一個黃色。同大家分享下啦，大家都見到有個黑色一個黃色啦。咁你見到呢一個咧非常之挺身，其實咧我真係估唔到呢一個係唔係真嘅，呢個係假嘅。咁呢一個係真嘅。咁其實有幾個地方我哋都分得出佢哋係假嘅。咁首先第一樣啦，就係皮嗰方面，其實佢真係非常之硬嘅又係。我當時一摸嘅時候攞上手咧，就摸到個手感係覺得好奇怪啦。咁同埋呢一個咧擺鎖呢一個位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咧係非常之硬嘅。係啦，咁其實真嗰個就咁樣嘅，係好軟啊，柔軟啊。軟熟嘅。係啦，咁第二方面咧，大家都知要點樣做啦。首先咧就剝咗個鎖先嘅。首先咧咁樣拎住，一隻手托住呢邊，一隻手托住呢邊，然後你咁樣鎖一鎖先。係，鎖一鎖先。係啦，到黑色呢個咧，記住啱啱都介紹咗俾大家睇啦。左手要托住呢邊，右手托住呢邊咧。然後，咦？呢個動作係威馬嘅動作。仲有一樣想分享俾大家咧，頭先都講咗呢一個 design 其實係馬糧袋啦。咁其實餵馬咧都係晾住佢隻耳仔後面咧，即係馬就自己咁樣食啦。咁樣食咧佢就唔會爭食啦，同埋佢塊面唔會食到啲泥整污糟塊面。呢個就係馬糧袋啦。咁我哋睇講翻呢個袋先啦。我啱啱聞咗咧，真心呢一個佢係有皮味嘅，但係佢嗰種皮唔同呢一隻真嘅。真嗰種皮係好濃厚咁樣嘅，呢一個咧係嗰啲叫做好似膠俾人做皮咁樣，佢有皮味㗎。有少少刺鼻嘅，佢雖然係做到嗰種皮嘅味啦，但係會有啲攻鼻嘅感覺咯。我自己覺得。冇錯冇錯。咁呢個感覺會天然啲咯。天然，梗係天然啦，純天然製造。未食。好啦，咁除咗個皮方面咧，咁其實個鎖咧都係一個幾大分別。雖然咧假嗰個咧佢都係做到銀色啦，但係其實如果你喺相比較之下咧，假嘅嗰個咧係好偏白嘅，而真嘅嗰個銀嘅鎖咧，佢係有帶少少黃黃地，即係好似有少少銅銅地咁樣嘅色嘅。除咗個鎖嘅顏色之外啦，仲有條鎖匙咯喎。咁鎖匙咧真嘅嗰個刻紋咧，佢係做得好幼嘅，好細嘅，個鎖上面咧會有啲數目字啦。真嘅嗰個數目字咧，佢哋嗰啲數目字係會黐埋嘅。咁但係假嗰個咧，佢就係分開一粒一粒數字咁樣嘅。除咗個鎖同埋鎖匙啦，個袋嘅呢一個扣位咧，佢假嘅嗰個咧係會好鬆嘅。咁而真嗰個咧，相對地會比較實少少啦。你喐嘅時候咧，就會 feel 到係要用少少力先會喐得到嘅。而一個地方咧，我哋開頭都冇發現到。咁我頭先玩下個鎖，又發現咗一樣嘢啦。咁鎖嗰方面咧係都幾神奇嘅，我覺得呢樣嘢。咁呢個首先真嘅啦。咁然後呢個係假嘅，咁大家可以睇得到咧。如果我咁樣揸住嘅話咧，係會實噶嘛。如果我左右揈嘅話咧，假嗰個係會鬆，真嗰個點樣揈都唔會鬆。係，另外一個都係，另外呢個都係真嘅。咁試埋俾大家睇，係唔會揈得出嚟。呢個就係真假嘅，真假鎖嘅分別。我哋依家會幫呢兩個袋咧做翻一個身體檢查啦。如果大家都想參考翻個 size 嘅話咧，都可以留意翻呢一個表啦，咁可以做翻一個參考嘅。咁首先度一度翻呢邊啦，咁
就13，呢邊咧就18。如果冇病嘅話咧，高度都係18嘅。如果有病嘅話咧，個高度咧就係32度。咁我哋度一度翻真嗰個先。呢個都係13，側邊嘅長度咧都係18嘅，高度咧冇病咧都係18。如果有病嘅話咧32都係，估唔到啊！身高都一樣嘅，呢一方面做得比較幾足。咁我哋磅下個袋嘅重量啦，咁磅咗個假嘅先，420 gram。係假嘅重量420 gram，真嘅呢一個咧，咦重啲喎451 gram 度啦。咁其實真嗰個竟然係重啲，但係其實我拎上手其實真係差唔多，因為真係人手真係好難分到嗰少少。係啦，咁或者我哋磅一磅啲鎖。好啊，呢個係真嘅鎖加鎖匙，咁就35.4。咁而家就磅下個假嘅鎖咯，同埋鎖匙啦，35.4。鎖嗰方面係就做得一模一樣啦。係啊，因為始終銀器呢啲係容易做嘅。係啊。係，不過記住都係鬆嗰方面咧就比較鬆。呢個係唔甩嘅。咁啱啱咧真假都俾咗少少資訊俾大家啦。如果大家都有其他問題想問嘅話咧，隨時留翻 comment 俾我哋啦，或者 email 我哋都得嘅。咁我哋都盡量嘗試去答翻你哋嘅問題。即係買袋真係要小心啲。真係要小心啊！呢個就係我個 friend 買咗嗰個袋，就差24,000蚊。點知買翻嚟咧，個盒咧同埋個袋我哋今次冇講咧，係因為其實佢係用咗真盒、真塵袋同埋真單去運呢一個貨。咁個袋係假嘅，咁所以記住要買嘅時候要小心咯。即係望落去好似好靚啊，即係好真咁樣啦。真㗎，但係反而係啊，其實真皮先係做到呢一個咁軟熟嗰個效果，軟熟自然嘅效果。冇錯。頭先講完 Pickle 田之外啦，咁我哋仲有 Mini Evelyn。咁 Mini Evelyn 咧，其中一個都係假嘅。咁如果你哋想知道邊一個係假嘅話咧，我哋下集會揭曉。Stay tuned。希望啱啱嘅資訊可以幫到大家啦。係啊，冇錯，因為其實我哋唔係一個專業嘅驗袋嘅嗰啲師傅啦，或者嗰啲專業人員啦。咁但係起碼我哋有一個真嘅同埋一個假嘅喺手，咁都可以做一個少少嘅 comparison 俾大家參考下咁樣咯。係啦，我哋有嘅係 resources，雖然我哋唔係一個叫做 fully trained 啊或者 fully experienced 啦，but we have resources. We will do our best to help you guys, help you all. 希望大家咧可以幫我哋 share、like and subscribe 啦，因為我哋啱啱嘅資訊咧，希望都可以俾到所有人知道啦。即係日後會買呢一個袋啦，或者買呢個品牌咧，都可以攞到呢啲資訊，而唔會俾人同埋記得 share 俾朋友啊，你都唔想你朋友俾人呃㗎嘛。True. Peace. 拜拜。